而家我想講講另外一個稍為更加重要嘅重點，就係我哋嘅丹田同埋基本上我哋個胸部嗰個基本上嘅結構一定要稍微直為更加好。我而家向左邊嚟睇下，頭先我所講就係基本上要咁樣轉出嚟啦，個手要咁轉出嚟啦，係咪？但係除咗個丹田，基本上係頭先我所講話要盡量呢個盤骨同埋嗰個胯要垂直之外咧，其實我哋個頸咧，我哋所謂叫含胸拔背咧，同埋要虛靈頂勁咧，係好重要嘅。通常我哋做嗰陣時候，尤其是好多時而家我哋用電腦啦，個頸係會向前咁傾嘅。所以如果我哋想將我哋個任脈同督脈去有好好嘅運行的話咧，最緊要後邊一定要直。點樣先可以令到佢直咧？除咗要拉落之後咧，可以想像上邊我個頸咧係有一條線拉直自己，所以變咗除咗呢個拉直之外，前邊我個頂個頸度都會直翻。咁你見到我呢個盡量呢個咧，除咗係以前咁樣變成咁樣，當然唔好話哇好直咁直咗佢，係好輕微咁樣放鬆，但係可以想像有條線拉住自己，然後個腰呢度垂直，咁樣先至做，咁上，咁樣落，再上，咁樣落，再上，咁樣落。呢個好緊要。再講多次就係個膝頭哥微微咁樣曲，少少微微曲就得㗎啦，唔使一定要曲得太犀利。盡量後邊越直越好。好，我翻嚟前邊，再講多一樣嘢就係個手。好多時可能個手咧會飛開嚟咁樣嚟到起嘅，盡量唔可以咁樣。個兩邊我哋個踭一定我哋就將嗰個踭一定要向下，所以係直向下，甚至可以有少少輕微彎入去都可以。記住唔好咁樣拱出去，去到膊頭咁就得㗎啦。上嗰陣時候吸氣，落嗰陣時候呼氣，上吸氣，落呼氣。練到某個程度嗰陣時候，除咗你個丹田、腹部覺得會暖之外，尤其是呼氣嗰陣時候，好可能會覺得有啲氣去你個手指尖。如果你去到手指尖，即係話恭喜你，你嘅手亦都慢慢會開始會變暖噶啦。如果有咁嘅跡象的話咧，係好事嚟嘅。好，就講到呢個重點。好，而家我哋講另外一個更加重要嘅重點。就係除咗個丹田我所講嘅丹田之外咧，我哋都要講下個頸嗰部嘅。如果我哋轉身可以見睇的話咧，頭先我講過話，我哋個腰呢度要將嗰個胯同埋呢個臀部呢度全部咧要將佢垂直啦。個頸呢度咧其實咧都係要直翻嘅。喺太極裏頭咧，我哋叫做虛靈頂勁。虛靈頂勁咧，基本上咧就要覺得自己想像個頸上面有條線拉住，所以譬如我哋一落去嗰陣時候，呢度將呢個整個脊髓係拉開啦。雖然咁拉開之後咧，尤其是一拎起我哋個手向前嗰陣時候咧，個頸好多時會有前傾，因為譬如我哋成日用電腦啦，我哋做嘢或者睇手機啊，個頸好多時咧都會向前傾嘅。我哋練太極咧，盡量咧就將呢個傾矯正翻佢。咁點樣先可以矯正翻咧？基本上咧，盡量咧就除咗呢個拉落之後咧，上邊亦都有條線咁樣提高佢啦。然後呢個後邊就以個臀部呢度咧，就係想做一個好似坐一個高椅咁樣啦。坐個高椅，膝頭哥微微咁曲，然後隻個頸嗰度咧，盡量咧就唔好向前，亦都唔使話一定要哇向直咁樣，但係盡量好舒緩咁樣，基本上一定要盡量直
盡量直。通常拉起嗰陣時候可能有輕微上去前都 OK， 但係如果你可以越直咧就越好。再記住，千祈唔好硬咁硬直，一定要好柔軟咁樣。盡量做，盡量直。又翻嚟咧，想講講就係前面隻手嗰個踭嗰度啦。踭好多時咧，我哋一升起隻手咧，會豎起或者縮膊，或者個踭會起嘅。記住咧，就係要盡量呢兩個膊頭咧要順垂落嚟，同埋個踭同埋手腕全部咧都要盡垂落嚟。見到呢個向下嘅，向下，千祈唔好向出去。呢度亦都要向下，全部向下，放鬆。甚至喺某程度上，或者會覺得有少少拉入嚟嘅感覺都 OK。如果你開始一路做嗰陣時候，除咗覺得個肚煲開始暖之外，亦都尤其是譬如呼吸呢個就上嗰陣時候就吸啦，落就呼，上就吸，落就呼。好多時你做呼吸嗰陣時候咧，除咗個丹田會開始暖之外咧，尤其是如果你係最可以用你個丹田嚟主宰所有嘅喐嘅動作，你會開始發覺咧，你個手指尖亦都會開始脹，氣亦都由心嗰度去向出去嘅。如果你手指尖開始有脹同埋暖嘅感覺咧，恭喜你，就係血氣運行嘅跡象啦。再做多一次。提高唔使太高，去到肩膊咁高，拉返入嚟，落去。總之盡量越圓越好，咁就得㗎喇。好。